大家好，我係阿 Yan。大家好，我係 Candy。大家時間過得非常之快，哇咁快又一年啦。喺新嘅一年啦，可能大家都會遇到唔同嘅挑戰。咁我同 Candy 啦都遇到一個好大嘅挑戰，最近啦都好頭痕啦，所以呢，我哋都有拍片啦，同大家分享咗呢樣嘢嘅。咁可能好多睇咗上條片嘅朋友都好清楚，我哋遇到嘅挑戰係咩？點解最近我哋好頭痕？但係可能有啲朋友仲未睇嗰條片嘅。咁 Candy 啊，不如你就話俾大家知，我哋遇到嘅挑戰係咩？點解我哋依家咁頭痕？好唔好？好，就係我哋呢個頻道咧，開咗咧都有4年啦。咁我哋都拍咗好多片啦，但係最近咧睇我哋嘅片嘅朋友仔啦，冇聲啊，反而降咗。所以啦，我哋咧就心大心細啦。究竟我哋嘅頻道咧係繼續搞落去啊，定係接埋咧？因為咧拍咗咁多片啦，但係睇嘅人咧唔係好多，所以咧就覺得有啲白做咁啦，同埋有少少沮喪啊。冇錯，其實咧係講真啦，有啲灰心嘅，同埋係有啲懷疑自己嘅，究竟自己做得啱唔啱咧？唔係好肯定啦，開始懷疑自己啦，兩個都感到非常之焦慮啦，有啲負面情緒啦，所以就攤開同大家講咯。咁呢條片出街之後啦，其實好多朋友都有留言嘅。有啲係老朋友啦，即係有一路 follow 我哋嘅朋友啦。咁呢啲朋友可能係有上過我哋會員堂嘅，係咪小班嘅朋友啦？有啲朋友係之前買過咖啡俾我哋飲嘅。咁呢啲老朋友都有留言啦。咁除呢啲老朋友之外啦，有啲係新朋友嚟嘅，即係我哋之前係從來都冇見過佢留言。當然佢都係冇上過我哋堂嘅。可以話係三唔識七嘅。所以咧，有啲係老朋友啦，有啲係三唔識七嘅人都有留言。我哋係第一次見到咁多人留言，啱唔啱啊，Candy？啱啊，第一次見到咁多人留言俾我哋。講真啦，你見到呢啲留言之後啦，你係點樣諗嘅咧？我係覺得好開心啊，同埋好感動。感動嘅係咩？開心嘅係咩咧？開心同感動就係，哇，原來咧係有咁多人支持我哋、撐我哋嘅，同埋我哋可以幫到佢哋啦，學呢個粵語。嗯，所以咧，頭先 Candy 講到啦，見到咁多留言啦，佢好開心、好感動噶。哇，竟然有咁多朋友係撐我哋噶，係覺得我哋啲片啦，對佢哋廣東話係有幫助噶，所以 Candy 就覺得係非常之開心，同埋係感動噶。睇咁多留言啦。你覺得好開心啦，好感動啦。咁你之前啦就話我哋啲片係咪究竟係咁差呢？係咪冇人睇呢？你有懷疑自己。咁睇咗咁多留言之後啦，你依家內心一個真實嘅諗法係點樣呢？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？好，我依家真實嘅諗法咧，就係咧，我哋決定係繼續係搞落去嘅，呢個頻道繼續開落去，的起心肝做落去。咁依家睇咗咁多留言啦，你係覺得非常之感動嘅，即係由開始嘅好猶豫啦、心大心細啦，到依家你係的起心肝，即係你決定啦，你依家已經決定好啦，要繼續行落去，係咪？頻道係要繼續搞落去嘅，啱唔啱，Candy？啱呢啲係你諗法啊嘛？啱，我嘅諗法。
嗯，咁至於我咧係點樣諗嘅咧？因為呢個頻道咧係我同 Candy 兩個一齊搞嘅。咁如果話一個人唔搞咧，咁都係搞唔成嘅，啱唔啱，Candy？啱。即係話要我哋兩個人達到共識先至可以搞到嘅。咁依家 Candy 嗰方面就講係話想繼續搞落去啦。依家已經唔再係心大心細啦，已經係的起心肝，要繼續搞落去啦。咁我呢方面係點樣呢？講真啦，我見到咁多留言啦，正如頭先我話齋啦，好多都係三唔識七嘅，我係冇見過，我係冇見過佢哋留言，係一次都冇見過嘅朋友啊，竟然今次係有留言俾我哋，係有鼓勵我哋，即係話覺得我哋啲片係有幫助嘅，係有鼓勵啦，係撐我哋嘅時候啦，我係覺得非常之感動嘅，Candy。嗯，係啊，我都係。睇到咁多留言，我諗到係兩樣嘢。第一樣嘢就係被接受，第二樣嘢就係被允許嘅，Candy。嗯咁就同大家講下呢兩樣嘢究竟係咩？點解我有呢個感受，好唔好？好。被接受啦。咁正如上條片講到一樣啦，我同 Candy 啦，兩個都係有啲宅嘅，有啲怕醜，有啲內向，絕對唔係嗰啲非常之外向、口才好好嘅人嘅。而且咧年紀都唔算細嘅，係咪？係兩個阿嬸嚟嘅，又唔搞笑啦。OK，咁呢啲係我哋本身嘅嘢，OK，但係你哋係接受嘅喎。啱，接受我哋。可能我哋淨係可以以咁樣嘅方式啦，即係好簡單嘅方式啦，同大家講下，係咪學下廣東話咁樣喎？但係咧，你係接受嘅，即係你哋好多人留言話俾我哋知，你哋係接受咁樣嘅一種好簡單嘅個方式噶，去學廣東話噶。所以咧，原來咧，你哋係接受我哋噶，因為你哋咧接受我哋啦，我覺得哇，原來咧被接受係非常之正噶，因為咧有呢種被接受啦，令到我係開始反思啲嘢嘅，Candy。既然大家都咁撐我哋係被接受嘅，咁我就諗，我哋都應該接受自己嘅普通，同埋識得感恩。係啊，感恩好重要。點解咁樣講呢？首先啦，我哋兩個係好普通噶啦，我哋要接受自己嘅普通，啱唔啱？啱。我哋兩個係阿嬸，但係我又感恩，可能有啲嘢係嗰啲後生嘅拍唔到嘅喎。因為有啲好似廣東嘅文化咁樣，其實喺中國咧、廣東咧，好多嗰啲節日嘅嘢都係啲阿嬸去做噶啦，啱唔啱？係啊，真係冇錯。正正係因為我哋係阿嬸咁普通，就有啲阿嬸嘅嘢同大家分享，啱唔啱啊，Candy？啱。即係感恩自己係阿嬸咯，啱唔啱？如果我哋唔係阿嬸嘅話，我哋又分享唔到嗰啲嘢咯，啱唔啱？係啊，講得好啱。都接受自己嘅樣係普通嘅咯。點解呢？正正係因為我哋嘅樣係非常之普通嘅，而且我自己係有容貌焦慮嘅，之前即係覺得自己唔夠靚啦，係有一段時間係非常之自卑嘅，試過好自卑嘅。正正係因為呢啲自卑嘅經歷啦，咁我又覺得我自己可以同大家分享呢啲嘢，啱唔啱？即係感恩自己係生得好普通，有過呢啲經歷，先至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咁可能會令到有啲我哋一樣嘅有容貌焦慮，即係覺得自己樣唔夠靚啦。咁跟住開始有好多負面嘅情緒啦，開始焦慮啦，啱唔啱？啱。嘅人有幫助咯，我覺得咁樣咯。即係話正正係因為我哋有呢啲經歷啦。
就可以拍到呢啲片同大家分享咯，所以都要感恩我哋係普通嘅，啱唔啱？啱啊，而且咧，我哋雖然唔係香港人，但係我哋係廣東人，咁都要感恩呢個身份，因為正正因為我哋呢個身份啦，其實我哋又拍到好多香港人拍唔到嘅嘢，譬如廣東嘅嘢啦，因為我哋係土生土長嘅廣東人，咁好多廣東嘅嘢我哋係拍到嘅喎，啱唔啱？啱啊，廣東啊，自己有嘅嘢，我哋可以拍到。所以呢啲算係我哋嘅特色咯。之前其實我哋就成日同人比較啦，係咪？覺得自己呢樣唔掂，嗰樣唔掂。其實相反咧，正正係因為呢啲嘢係我哋嘅特色，啱唔啱？啱，所以咧，正正係因為被接受，因為你哋接受我哋，我係被接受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反思啦，我哋應該接受自己，應該感恩我哋擁有嘅，啱唔啱？啱，所以接受自己嘅樣普通啦，接受我哋兩個係阿嬸啦，係咪？接受我哋係廣東人啦，接受自己好宅噶啦，即係接受自己所有嘅嘢，感恩我哋擁有嘅嘢。咁第二樣嘢咧係被允許嘅，Candy。被允許咧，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咧好多朋友佢哋有撐我哋啦，啱唔啱？佢哋有撐我哋啦，佢哋覺得我哋啲片係好有幫助嘅。其實我哋啲片咧質素係非常之好嘅，對佢哋學廣東話係有好大嘅幫助嘅。咁佢又講啦，即係話如果你哋覺得係攰嘅，係辛苦嘅，你哋可以唞下㗎喎，啱唔啱？係啊，好好。你可以唞下㗎喎，我哋都會睇其他嘅片嘅。如果就算你哋唔想做啦，我哋都會繼續睇嗰啲之前你哋拍嘅片㗎，啱唔啱？啱，即係被允許就你哋允許我哋做好多嘢啊，啱唔啱？同埋咧，允許我哋唔拍香港嘅嘢，允許我哋拍我哋中意拍嘅嘢，啱唔啱？係，俾咗好多空間我哋。冇錯，即係我會覺得係因被允許咧，令到我哋覺得好安心啊，好放鬆啊，啱唔啱？又即係話會覺得係有好多自由啦，好多空間啦，即係會多咗空間同時間俾自己，好安心，好放鬆。之後啦，無論拍咩片啦，即係只要我哋中意嘅，你哋都會撐我哋，啱唔啱？啱，所以我係覺得非常之安心嘅。睇到你留言之後咧，我會覺得被允許係非常之正嘅。我唔使好擔心啲嘢，只要專注喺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就會係有人見到。OK，咁即係話我見到咁多留言啦，我睇到兩個 keywords 就係被接受、被允許。咁跟住咧，我自己又覺得其實我自己可以放鬆啲嘅喎。如果我逼到自己好行咧，其實拍出嚟片啦都係唔得噶，啱唔啱，Candy？反而冇咁好。啱，冇錯。所以咧，其實放鬆咧係一種有自信嘅表現。其實我哋可以唔使介意咁多嘢，只要我哋專注我哋中意做嘅嘢。其實我相信好多朋友睇緊片嘅你哋都可以感受到，啱唔啱？啱。咁所以正如頭先我講啦，你哋係允許我哋做好多嘢啦，所以嚟緊呢一年啦，我唔可以話保證係咪即係話定期咁出片，我唔可以保證話我一個禮拜要出2條片，我唔可以保證，但係我希望咧就係話至少啦每個禮拜啦都可以出到1條片嘅，但係我唔會
逼自己可能我一定要喺呢個時間內咧拍咁多片，同埋咧要剪咁多片，就唔會係逼到自己咁行咯，就唔會逼自己一定要喺呢個時間內完成幾多嘢。可能我就唔會係咁樣啦，可能就會係再放鬆啲，就我有想拍嘅，我有想分享嘅，咁我就會去拍。所以咧嚟緊可能係唔會好似之前咁樣定期出片啦。所以咧今日就同大家講咗啦，因為我哋係被接受嘅，被允許嘅，所以我哋依家有足夠嘅底氣去行落去。雖然我哋唔可以應承大家，係咪一個禮拜出幾條片，我哋唔可以應承大家，唔可以保證話每個禮拜都可以有2條片出到街，但係我哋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哋暫時都係會繼續搞落去嘅呢個頻道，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撐我哋，而且我希望大家2026年都做一個有底氣嘅人因為呢件事重新認識到被接受、被允許係非常之正㗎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哋同其他人相處嘅時候啦，我希望大家有時都要多啲接受，多啲允許，因為其實對嗰個人嚟講，被接受、被允許，其實係非常之正嘅，可以消除好多負面嘅情緒，可以重新揾翻自己，可以好安心、好放鬆咁、好專注咁做我哋想做嘅嘢。所以希望大家2026年都做一個有底氣嘅人。多謝大家睇呢條片。多謝大家撐我哋。咁大家，如果你哋覺得呢條片對你哋嘅廣東話係有幫助嘅，唔該點讚同埋留言，因為如果你哋點讚啦同埋留言啦越多咧，咁其實 YouTube 咧就會覺得呢條片係有幫助嘅喎，係好嘅喎，咁佢就會推薦俾多啲人睇。好多謝大家，好多謝我哋嘅老朋友同埋一啲3、5、6、7嘅朋友咁樣撐我哋，大家2026年加油！加油！